經典情感再次接通，盡訴心中情，白韻琴。應該係10:08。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戴住頂帽，又全身黃嘅。咁啊，今日咧就有個記者咧，就嗰啲西報嘅記者，佢問我你係咪全身着到黃嘅？其實咧就都唔係嘅，我係得呢一套黃衫，係有一套衫，因為我平時啲衫係好 casual 嘅。咁但係因為呢幾日咧就有啲即係節目啊、主禮啊嗰啲係我即係同埋影相，我需要係端莊啲嘅。咁套裝我得一套，啱啱係黃色嘅，咁所以咧一個 coincidence 啦，係咪？你嗰晚我喺嗰個 Sogo 門口係。係啊，你諗下係咪好有緣咧？咁都可以遇到你咧，即係咁多人。係啊，成幾萬人。我每連續幾日我都喺嗰度行嚟行去嘅喎。哦，係咩？因為我見到好似你帶咗啲物資啊，去捐俾即係現場嘅朋友啦，係咪？哦，係啊，即係其實我好少嘅啫。因為點解咧？首先咧，我手唔攞得好多嘢。第二咧，就我都係即係順過啦，嗰度有啲超市啊乜嘢，但係我已經見到好多嘢㗎啦。不過起碼咧呢啲少少嘅譬如水啊嗰啲，同埋啲糖啊嗰啲，即係糖雖然唔係話可以飽胃啊，但係即係有個甜甜嘅感覺啊咁最主要咧就係我唔攞得重嘢。咁我每日咧我個寫字樓咧就喺羅素街，喺時代廣場嗰度嘅。咁羅素街嘅，咁我成日出入嘅地方咧就喺怡東酒店，所以我一定會穿過。咁我穿過咧，咁我嗰度附近又有好多零食啊，嗰啲即係嗰啲日本嗰啲啊，所以咁我就順手執啲啊，咁啊隨緣係咯。咁呢啲其實係一種即係等於啲婆婆有時嚟探我咧，就揾嗰啲雞皮紙袋，真係好少噶啦，包住4隻或者至到6個橙咁，揾支啲水草嚟綁住我，幾乎即係好耐唔見到呢。原來佢哋喺觀塘啊，同埋好多地方過嚟，知道我地址嚟探我，就係咁少嘅心意。咁但係都係一種心意啦，係咪啊？係啊。咁因為其實今次我真係覺得啲資源係多到咧，你唔可以相信。同埋好靚嘅糖果，好靚嘅水，係咪？好大樽，同埋好多係好有營養啊，唔係淨係天然礦泉水。所以咧，我呢啲就等於一個婆婆帶住幾隻橙過嚟探我，仲有一條水草紮住嘅，我真係好少。水草紮住添啊！哇！係啊，水草或者係嗰啲紅白嗰啲繩仔咁樣紮住嘅。咁而佢哋唔係住喺，即係唔係我個區嗰啲人，我嗰啲區啲人都唔得閒睬我，因為佢係全香港最有錢嘅3個區之一，嘅人均收入每個月係9萬蚊。哇！9萬蚊啊，咁好高喎！咁所以變咗咧，係即係冇乜人得閒理我嘅。就算我有時譬如我哋有啲月餅啊，咁希望同大家慶祝啊，或者粽啊，連管理處有時我攞去咧，佢都唔好俾我，唔好俾我，唔要啦係嘛？唔要都唔淨止，佢叫我你睇下個地下，哇！成唔知10盒8盒月餅，咩款都有。佢話好多，你攞幾盒去啦。仲即係你諗住俾啲月餅去管理處，仲叫你攞佢嗰啲添？嗰啲住客或者佢哋都唔睺得太多啦，係咪？但係管理處都好啩，原來你管理處都見到，喂，唔好啦唔好啦，你同我攞幾盒走啊！原來哇，你有咁多嘅，都係上高嗰啲，佢哋用唔到啊嘛，俾我，所以咧，我咧今次種啊嗰啲，我首先攞咗去坡嗰度咧，九龍東嗰處啊，哇嗰度咧係為咗2隻種咧，2個婆婆可以打交。咁犀利添啊！真係打交啊！陰公喊啊，扯頭髮，乜都，我直情係，同埋1包米嗰啲米唔係咁大嗰啲喎，咁細嗰啲2磅嗰啲米，2磅咁都可以，因為即係一個人話佢攞咗佢嘅，一個就話唔係佢嘅，佢幫朋友攞多1包，咁咧都可以打交。係啊。咁不如下次啲粽啊月餅就俾晒去第二邊啦。所以我今次就攞咗去九龍東嗰度咧，就
即係多都唔夠派嘅。係。咁啊，所以講翻轉頭啦。係。咁我覺得香港咧將會因為呢幾日嘅事件成為可以話係世界最偉大嘅典範啊！係。就係話和平嘅請願。係。你同唔同意呢個感覺？好同意啊！即係我見到好多國際嘅傳媒啦，包括CNN 啦，西班牙嘅國家報啦，英國嘅 BBC 同埋獨立報啦，即係好多呢，甚至台灣用頭版或者第二版係成版去讚揚香港人今次嘅請願係好和平啊，好理性。同埋我覺得呢，即係將來可以相比於甘地當其時即係佢絕食啊，好和平嘅抗爭。喺印度嗰度咁啊，帶起啲群眾嘅抗爭。但係我哋呢個呢，就唔係去到嗰啲絕食嗰個程度，而係好和平、好平靜咁樣，同埋好理性咁，同埋亦都係叫做好有耐性咁樣。同埋好有質素，因為我見到呢，譬如佢哋會有啲街站呢，係將啲垃圾去分類啊。係啊。即係膠樽就還膠樽啊，膠袋咁。係啊，我今朝我去 IFC 啦嘛，我又去 IFC 睇戲啊。咁你知即係去 IFC 咧，我就唔識得行海邊嗰啲路嘅，係行出邊轉轉轉，行即係行橋嗰啲。係啦，又行政府合署啊嗰度。哇！見到啲人咧，原來一袋袋啲垃圾抬到去咧，再去到嗰度分類。係啊。即係我覺得。嗰啲冚唪唥係義工嚟嘅，有啲係後生仔女嚟㗎，係咪啊？咁有一兩個咧，可能平時做開又教佢哋帶頭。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行為咧，就真係非常之值得敬佩，同埋好出乎意料之外。因為我都有試過2次幫手執咧，即係但係好齊心，就算係有啲碎紙喺條街度咧，都會揾隻手攞嚟執佢啊，係啊，真係非常之好。分類嗰啲人都係啊，佢哋喺嗰個政府。應該係政府嗰啲議員返工嗰度附近啦，咁就又係喺度分垃圾分類，好多後生仔女喺度做呢啲嘢。哇！我覺得真係冚唪唥都係自發嘅喎，係啊，自發太唔容易啦，太好啦。甚至呢，因為就有啲垃圾袋就堆積咗啦，咁食環署就可能即係因為即係嚟唔到嚟執垃圾啦，咁有啲人就自發係揸架貨車嚟，將啲垃圾車去堆填區啊。係咪啊？係啊，真係非常之好啦！咁真係我覺得我好為香港人驕傲。係啊。雖然我就冇乜貢獻。係。咁啊但係我相信，即係我好相信呢個嗱，我諗今日都好多人啦，聽日都會相繼咁多人。因為放假係。將會維持即係呢幾日咧，可能咧就係就算唔空前啦，我哋唔知咧，就起碼咧。相比以前嗰啲咧，我哋都唔會差得幾多。係啊，即係今次係人數嘅多，同埋持久，同埋有秩序。好有秩序啊，係啊。係啊，同埋有系統，同埋大家有愛心、有耐性，就真係呢一次嘅。所以今次白姐姐係咪着到成身套黃衫都係好鼓勵啲年青人咯？其實咧就係偶然嘅，因為咧我有啲場合，因為我要去。我自己工作嘅即係區議會嗰度影相啦，佢哋希望我影得端莊啲啦，着翻啲套裝，但係我真係冇套裝嘅。你見我平時着得好 casual 嘅，即係 T 恤、恤啊、牛仔褲啊，攬到披肩咁咯，係嘛？係啊，一啲織嘅毛巾啊，咁啊係㗎啦，所以我係冇點樣用錢嚟買套裝。咁我呢一套套裝咧，就係因為 on sale， 即係係啊。係啊，係減價幾百蚊嘅啫。幾百蚊就好節儉喎。係啊，幾百蚊，我買啲衫都係平平地。係，即係唔係買啲名牌好貴嗰啲嘅。蹦蹦嘅。我講俾你聽，我以前20零年前啦，咁我喺巴黎住啦。嗰陣時我同埋啱翻到嚟香港咧，我係買晒好名貴嘅衫，幾萬蚊一套嘅都有。但係我而家咧係零頭都冇啊，幾百蚊一套。幾百蚊啦。咁我呢套咧又係減價，咁啊係唯一嘅套裝，所以又要影相啦，又要去啲場面啦，又要去即係做啲主禮啊，參加啲幫人哋即係剪彩啊，上台抽獎啊，咁我獨沽一味黃色，咁啊又咁
橋。因為咁啱今日同尋日睇啲即係網上啲報紙啊，都影到阿白姐姐話係啊，話白姐姐係啊着晒全身套黃色去鼓勵啲學生啊同對年青人。但係鼓勵我肯定會嘅，因為我覺得身為年青人呢，如果你呢啲熱情都冇嘅話呢，你會好後悔將來你年紀成熟之後大咗之後嗰陣時有咁好嘅機會，尤其是呢個 event 呢，我覺得將會成為世界上嘅歷史一個典範嚟嘅。你咁樣都唔去參加嘅話，其實真係太可惜啦，係咪？不過唔緊要，我希望各位呢，即係聽日仲有時間，或者今晚都可以啊。係啦，咁樣當係一種生活嘅經驗啊，當係一種理念啊，當就係一種支持啊，咁你覺得點樣先可以收科呢？咁我覺得即係政府可能要擺個姿態出嚟談判啦，因為其實一個好嘅政府呢，係唔會忍心見到啲人民咁好質素啊，咁有秩序，要佢流血啊，要你清場有衝突。嗰位 CY 都幾 CY 嘅喎。係啊，因為你要愛惜人民，因為政府諗嘅一定係人民嚟為先嘅，咁你盡量要安全。想佢落台，你估佢會唔會啊？如果佢可以因為一個人嘅落台而避免好多衝突，正常嘅人都會咁樣做。但係佢就係唔，即係好失望啊！係啊，即係你即係何必去亂賺啲權力呢？因為你係有制度，係有團隊。咁會唔會佢後邊嘅人唔俾佢去呢？咁如果佢哋都要氣衰就居啩。係啊，真係啊，真係，所以相信佢自己。如果係真係要辭職去保障人民安全啊，俾啲誠意，人民望即刻好翻晒會。係啊，即係我相信會好唔少咯，好多，即係會最少起碼冇乜黑人。係啊，同埋條氣會順啲咯，係咪？即係咁，我相信如果係 CY 要好好去考慮，同埋要快啲啦，即係唔好再拖啦，係嘛？你可唔可以通知佢嘅？我就唔識佢，係啊，唔使識嘅喎，個個都可以 send 啲 message 啊，上 Facebook 係或者打去即係政府個辦事處啊，打去俾佢助理都得。係啊，即係係啊，佢要考慮嘅，大家可以試下。但最衰呢兩日佢放假應該就唔開啊，嗰個熱線係嘛？喂，橫掂你哋咪貼多啲紙仔啊咁。係啊，我見到有啲人係整啲標語啊。貼嗰啲個紙仔啊，總之係咪？但係其實我又唔知佢係咪真係佢 step down 就可以啦，係咪？但係都試下先咯，係嘛？即係佢要試啊，即係佢有咁嘅責任。你估佢肯咩？我覺得佢唔肯。如果佢唔肯，就好自私㗎啦。你覺得佢會唔自私啊？係。阿林康正我好中意你個人都幾純真同埋幾有愛心嘅。咁其實我唔係即係識政治嘅，我只不過係即係講人性嘅嘢，即係講下機緣啊咁樣。咁我其實好為可以做到一個香港嘅平民而覺得驕傲。尤其是發生呢件事之後，咁唔係話為咗虛榮啊，而係即係香港人可以咁平和、咁理性去追求個理想咁樣咁。其實已經係叫做世界上都知道呢個信息咧，都傳開晒嚟啦。我諗都幾感人。同埋即係啲人係好堅毅嘅，即係尋晚又落大雨啦，有黃色暴雨警告啦。咁落雨嘅時候咧，咁唔係現場好多遮啊，係啊，即係現場個遮都成為一個特徵。係啦，啲人係會將啲遮遞俾人，原來你冇遮，會幫你擔埋遮啊，即係守望。相助啦！唔係我哋親眼睇到，即係唔相信有咁好嘅發生，咁好嘅即係過程啊！因為本來嗰啲遮係諗住，譬如可能會驚啲人射啲胡椒退噴霧咧，攞嚟擋住嘅。咁可能捐咗好多遮，咁落雨咧就又可以遮埋雨。咁喺外國唔少傳媒咧，就叫今次嘅事件叫做即係 umbrella 係啦 umbrella 有啲係 umbrella movement， 有啲就 umbrella。革命即係 revolution。嗱，我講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喺羅素街個寫字樓啦，咁後邊街咧，羅素街後邊嗰度咧有條冷巷咧，就有好多婆婆啊，有啲
好老㗎啦，80有個係83歲，有個81歲，都喺度執紙盒，因為嗰度咧嗱有時代廣場係執紙盒，同埋即係我成日都攞啲嘢俾佢哋食，因為有好多人攞嘢嚟俾我，我又食唔到咁多，你見我咁瘦，我又分出去嘅，咁好辛苦咁做嘢，但係佢哋呢幾日我見到佢哋咧就好開心啊，因為咧呢種佔中嘅行為咧，佢又即係唔使去執紙盒啦，咁反而咧嗰度好多嘢派嚟食，咁開心啊！去分享，咁佢但係嗰啲人亦都唔會嫌棄佢。係啊，唔會啊。咁其實咧間接上都令到嗰啲即係去出嚟乞食啊，要做得好辛苦啊，執垃圾、執紙盒嗰啲人咧，都分享到一種榮譽咯。呢啲係喜悅啊，係啊。係啦。係啊，喜悅先啱。甚至咧喺旺角咧，我見到即係有啲遊客啦、自由行啦，咁啲人話會唔會咁樣影響到遊客即係覺得唔好啊？佢哋坐埋一份咧，佢哋坐埋一份甚至係即係攞埋啲水啊一齊食啊，咁就影相啊咁。我覺得佢哋唔係貪心，我覺得佢哋係即係感受，希望可以 participate， 即係參與。佢覺得如果喺香港唔參與咧，第度都冇得參與。其實唔好講話第度啊，直情你想揾個咁嘅機會都冇，係咪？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哋身處喺香港，無論作為一個市民又好啊，作為一個過境嘅人又好啊，起碼都參與參觀，即係落去睇下咩回事，參考參賞，所有嘅參與參觀參考參賞。係啊，呢個我順口講出嚟嘅。咁你係教授，你教下我得唔得啦？因為我其實我都有我嘅。即係掙扎嘅，因為我顧嘅嘢唔係淨係我自己嘅，我要顧好多嘢。咁but anyway 咧，我覺得都係要忠於自己嘅感覺。係啱，係絕對係。係咯。咁我哋其實關於呢啲，我哋都有啲片段啊。咁要唔要同我哋啲觀眾啊，或者我哋嘅網友分享？好啊，一齊睇下啲片啦。一場佔中運動變成雨傘革命，連個天都感動到喊啊！你遮下我，我遮下你，盡顯香港人守望相助、團結精神。係就係變晒落湯雞，不過大家繼續留守喎，仲越夜越多人。金鐘仲熱鬧過紅館，幾萬人逼爆啊！學陳燕文話齋，你幾時有見過暴徒會大合唱《海闊天空》㗎？執垃圾，冒雨都要派嘢㗎？仲整個萬人空巷嘅光海出嚟，我要執夢想，香港加油！我希望喺20年之後，我哋能夠同香港嘅00後或者10後講話，喺20年前爭取民主最關鍵嘅一役裏邊，金鐘嘅夏慤道。有我哋嘅足印，金鐘嘅夏慤道係我哋爭翻嚟㗎。佢呼籲大家要堅持和平理性示威，唔好挑釁警察，同時要保持體力打持久戰啊！由北大街到銅鑼灣都係人頭，近20萬人齊齊聚集喺呢個民主大廣場，老老實實啦，冇車啊，空氣都清新好多啊！金鐘呢度一定唔可以失手嘅，因為我覺得其他地方，因為其實佔領中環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喺呢一度嘅一個行動。因為我唔知我可以做啲咩，我淨係知我可以企出嚟同呢個政府講我嘅不滿。警方嘅武力行動唔止激起更多沉醉嘅人走上街頭，為香港嘅未來抗爭。
過千個國際工會代表都寫信向習主席同 CY 抗議，要求停止鎮壓和平集會，促請政府俾香港人一個真正嘅普選啊！各位朋友，嗱，頭先呢，如果你哋冇喺即係嗰啲網台啊，或者網上啊，或者啲報紙嘅即係片段裏邊睇到咧，頭先你哋睇到，即係如果香港有呢啲咁嘅畫面咧，我諗 so far 嚟講，全世界都冇嘅，全世界都冇。即係聖雄金地嗰陣時嗰啲咧。都冇而家咁多彩多姿。當然我哋今次係佔咗個時間嘅問題啊，因為多咗好多花巧嘅嘢，當時係冇嘅。譬如啲好靚嘅帳篷啊，係咪？好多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即係你拍電影都冇可能咁偉大嘅場面，簡直咧係我哋香港人同埋香港嘅驕傲。咁我好相信今次之後呢，我哋香港一定係世界上出名嘅大都市，一定會係，同埋係自由爭取自由民主嘅典範，即係一個好美麗嘅示範。因為和平平靜，而且個畫面又靚，同埋又好似萬眾一心。又我哋睇到嘅當然係好有秩序啦。你就算喺個即係天空影落嚟嗰啲。真係美麗到無倫，係啊！我真係好為香港驕傲，我好開心，好開心啦！我好開心呢個事件係發生。就李天命有一個講法叫做事件實在論，你有冇聽過啊？事件實在係啊，係啊！佢話全世界嘅事呢，最緊要就係事件實在論。咩叫事件實在論呢？呢個事件呢，可能你冇啊。好似唔係好似頭先嗰啲片段咁影到出嚟，或者好多人知道，但係曾經發生過。即使個歷史冇咗，地球冇咗，宇宙冇咗，都係呢個事件實實在在咁發生過。但係香港呢一樣嘢唔淨止係事件實在，而係嗰啲彩色嗰啲圖案嗰啲內容。同埋我哋香港人差唔多，全部都有參與。你話係一個幾美好嘅一件事啊！即係我覺得我呢生人係冇咩值得驕傲嘅，但係唯一值得驕傲就係我曾經係香港人，同埋曾經喺呢啲咁嘅場面裏邊出入入，係咪？雖然有一部分我係為咗翻工，係咪？咁但係我可以喺呢個區，因為我翻工就係喺銅鑼灣咁啊。咁所以我其實呢幾日係喺悲與喜之間呢個情緒都幾起伏嘅。悲呢就悲在呢，我哋好似盡咗好多努力，好似未有啲咩，即係未有啲實際嘅回報成績。但係喜呢就係話我哋真係可以咁冷靜，同埋咁有組織，同埋又有咁多咁有實力嘅支持。係好堅持嘅，因為嗱落完雨啲人又會即係繼續去支持啊，甚至係資源嘅支持啦，甚至係即係可能放完出去彈啊落雨，即係啲人唔會走咗，反而更加之多嘅人係出嚟一齊去鼓勵對大家去支持啊，所以今次嘅事件係好好嘅，同埋理性，同埋好有秩序。又係你幫我，我幫你，又唔會你鬧我，我鬧你。就算有啲人未必佢哋中意嗰啲人出現嘅嚇，咁佢覺得佢有啲鬼鬼祟祟唔係好啱嘅，都唔會去噓佢，去關佢，去鬧佢。完全唔會，因為我見到咧，新聞有埋亦都見到啦。曾經有人有幾次啊，即係對住啲即係集會請願者啦，去掟雞蛋啊、掟橙，係啊，新聞都有埋，甚至喺上面掟。咁啲人咧俾人掟親啦。佢哋係唔會發嬲，仲會話冷靜和平，跟住即係會嗌下啲口號啊，咁樣咁嗰啲人就即係想撩你，佢嗌交都冇辦法就走噶啦，即係想係非常之冷靜，非常之好。我為香港而驕傲。係。你呢？我都係。一定啦。係啊，咁其實講真啦，頭先咁詳細嘅局面呢，我都係第一次睇嘅，因為我平時睇片段呢，就冇咁清晰，各種唔同嘅顏色，雨遮啊、帳篷啊，係咪？咁特別係我哋喺羅素街嗰幾個婆婆啊、老人家就話：唉，我呢幾日唔使咁辛苦啦，出到街乜都有得食，乜都有得飲啦。咁即係佢哋唔係貪心，佢哋真係開心。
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哋香港人真係唔簡單。同埋今次事件呢，啲人會驚會唔會即係影響國際聲譽？可以話俾即係大家聽，今次係有升就冇跌啊！一定提升，同埋一定人哋諗起香港就 so beautiful， so outrageous， so lovely。係啊，咁不如我哋就下一節啦，好唔好啊？好啊。